嗱，粵語究竟係唔係方言呢？我哋點解要撐粵語呢？嗱，每次直播嘅時候呢，經常有啲盲毛出我直播間搞震嘅，成日喺度起節奏嚇，話聽唔明粵語，要我哋講普通話，又問我哋係唔係唔識講中國話，又話講粵語呢就唔尊重佢哋。咁你聽唔明入我直播間入嚟托咩？嗱，之前好多人入直播間呢，話我哋粵語係鳥語，係方言，其實我都忍啦。我其實好少回應呢啲人嘅，但係有時候呢啲人真係好過分，佢哋甚至覺得我哋直播間唔講國語呢，就係唔愛國。最高激氣嘅就係某啲平台呢，真係因為講粵語被判為語言無法識別嘅，會彈警告嘅。所以喺呢度呢，我覺得要申明一下，第一，粵語係有幾千年歷史嘅古漢語，係聯合國公認嘅6大語言之一，佢唔係方言啊！全球有1.2億人係講粵語嘅。第二，直播間講咩語言同愛唔愛國係冇半毫子拉楞嘅。作為一個廣東人，直播講粵語係對我哋本土文化嘅一種熱愛。如果連自己嘅文化都唔去支持嘅人，談何愛國？如果對廣東唔了解嘅朋友呢，可以睇一睇歷史下，有幾多嘅革命先烈係講粵語嘅廣東人，連我哋嘅國父孫中山都係用粵語嚟演講佢嘅救國方針嘅。嗱，撐粵語呢唔係一句口號，而係我哋作為一個廣東人嘅責任同使命。如果我哋粵語主播為咗迎合國語市場嘅，放棄自己嘅本土文化創作，就有違我哋當初做呢個粵語帳號嘅初心。嗱，雖然我哋嘅內容呢冇辦法做到個個都中意，但係傳承粵語文化係我哋一直堅持嘅原則。